喺5蚊店嗰度買咗啲乜嘢，總共買咗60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喺重慶嘅最後一日，嚟到有多間大型購物中心同埋美食集中地，本地人同埋遊客都鍾意去嘅觀音橋。請你哋訂閱我個頻道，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啊！我哋由觀音橋地鐵站4號出口出嚟，可以喺前邊呢條辣椒仔打卡，後邊就係方圓 Life 購物中心。但係我哋而家首先就行入嚟呢間大榕城，因為我哋想揾嘢食。喺大榕城入邊有好多間食肆，我哋而家就選擇入嚟呢一間泰國餐廳。呢個係美團點嘅雙人餐149，就包一份豬頸肉啦，好細份嘅，同埋一個麵包烤冰淇淋烤麵包啦，同埋蔬菜沙律，跟住仲有個冬陰功同埋咖喱雞，同埋呢兩杯嘢飲，呢兩杯飲品。泰式蔬果蔬菜水果沙律有蜜瓜，又有芒果，有青瓜、椰菜啊，呢個菠蘿喎，仲有海鮮冬陰功。都幾足料。另外我哋就嗌咗呢個40幾蚊嘅菠蘿炒飯，而呢個咖喱雞呢，就係美團個套餐包埋嘅。呢個係清邁椰殼奶凍，要19蚊。大榕城入邊食肆林立，仲有呢個開24小時嘅美食街。除咗呢一層之外，樓上仲有3層嘅餐廳食肆。7樓又係食肆，6樓，跟住我哋頭先就喺 LG。呢度有食脆皮烤鴨嘅德香苑，只要39.9就可以食到細份嘅脆皮烤鴨，成隻就要126蚊。呢度仲有得食火鍋，新鮮鮑魚頭湯底15蚊就有一鍋啦。仲有港式臘味煲仔飯，只要29蚊，蒜蓉開邊蝦都只係32蚊就有啦。有間茶餐廳，係咪港式茶餐廳啊？廣州超人茶餐廳喎，有粒粒多士，有乳鴿28蚊。你好，有88蚊嘅雙人餐，同埋168蚊嘅3人餐，仲有肉蟹煲。鐵板燒，今晚我哋就會嚟呢度食晚餐。仲有呢間用粥底做火鍋，228蚊就有咁多嘢食啦。仲有3隻鮑魚，仲有肥牛、吊龍同埋魚片。日式漢堡啊，一人一個餐，59蚊一個餐。好多人嚟到觀音橋，係為咗嚟呢一個我在重慶廣告牌前面打卡。呢個位呢，好多人上呢條天橋嗰度呢，就係打卡我在重慶啦。咁我哋就咁企呢度算啦，費事行上條天橋啦。而家幾多人喺度等，同埋好多人溜你呢，幫你哋影相咯，幫我哋影相咯，20蚊一張。我哋而家就去大榕城對面潮流集中地方圓 Life， 呢度入邊有好多好得意嘅擺設同埋公仔，好適合打卡。喺度會周不時見到着住 cosplay 嘅年輕人。呢度有翠街 Funny Street 同埋潮街 Cyberpunk Street。而家我哋入咗嚟呢度入邊嘅超市。啲荔枝好抵食啊！500 gram 就11.9，仲有呢兩個火龍果呢，而家係18.353，而山竹呢亦都有折喎，17.84，咁呢就大約有2、4、6有8個，17.84有8個，同埋呢度有好多手信可以買啦，譬如呢一啲嘅火鍋嘅湯底啊，好似呢一啲火鍋湯底24.9。仲有呢啲呢鴛鴦鍋湯底，一邊係麻辣嘅26.9，喺呢度。我哋琴日去咗呢個仙女山，仲有呢度，哇！成隻鴨啊，睇下，成隻鴨49.8。
仲有臘腸喎，27.9。仲有呢啲呢，哇好靚啊啲包裝，川味嘅臘肉、臘腸同埋臘肉、臘腸39.8，陳麻花13.8。呢啲陳麻花，呢啲麻花，呢度好興食呢啲麻花，19.8呢個。仲有咩特別嘢啊？重慶嘅手信啦，椒鹽麻餅啊，原味麻餅、麻花、花生酥29.8。呢個呢，重慶五大怪咁得意嘅，傳統嘅重慶小食，個盒好靚喎。有呢啲嘅陳麻花啦、玫瑰糖、牛皮糖、薑糖同埋土酥29.9一盒嘅，好多手信喎呢度。虎皮鳳爪喎17.9，同埋有牛肉乾，哇呢個86.8喎，牛肉乾要。牛肉條13.9，麻辣牛肉29.8，大包旺旺26.6喎，睇下，哇好大包喎呢個，平過香港喎，你睇下咁大包旺旺先26.6喎，咁拎住相機啊，如果係，睇下呢咁大包旺旺先就係9.9喎，旺旺雪餅，啊呢個唔係旺旺牌子嚟嘅，呢個盼盼啊，旺旺嗰啲貴啲啊，旺旺。26.6，不過呢個480g。哇！呢度好多呢薯片啊，我哋試過蒜蓉味係唔好食嘅。好多本地人試墨西哥雞汁番茄，呢個鐵板魷魚味喎，花椒鍋巴花椒牛扒味嘅花椒鍋巴7.5，9.9 500g 海帶皮喎，36.8。係幾多啊？麻辣青花椒啊，全部麻辣嘅。呢個40，哎得啦，係啦，你好開心啊買薯片，45.8 500g。睇下呢度有幾多黑木耳，43.8就有500g。小黃米4.58 500g。呢個呢，黑米5.8。哇！呢啲係混合嘅喎，香芋蓮子粥喎，幾得意。有上層嘅係賣日用品 ，frozen 嘅小龍蝦尾19.9 500g， 跟住有呢啲frozen 嘅魚啦，難得喺呢個蝦，去頭紅蝦49.8。咩魚啊？冷凍馬面魚啊，25.9。有呢啲蟹9.9一隻，蝦25.9，南美嘅蝦嚟喎，500g。仲有雞鴨掌喎，呢啲12.9 500g。而家我哋就入咗嚟呢間全國有幾百間分店嘅5蚊店，佢係位於新港城美食街隔離，裏邊賣嘅大部分都係重慶嘅手信，同埋一啲小飾物，全店5蚊。喺5蚊店嗰度買咗啲乜嘢？總共買咗60蚊，係啦，四條手鏈嘅。跟住咧，你開啲線嚟睇下，哇，好靚呢把線，好中意啊！寫住重慶嘅。買到3。第二啲地方咧，呢個係7.9嘅，呢度10，唔係呢度5蚊就有啦。跟住仲有係啦，呢把線，呢個係另外一個隻款嘅重慶。仲有乜嘢買咗？呢個買嗰個冰箱貼啦，同一個紀念幣啊，買咗個紀念幣一 coin 喎。你買㗎？係啊，5蚊嘅都係。仲有呢支洗面膏都係5蚊支，呢支又係，呢個係有 tea tree 嘅。呢個佢就介紹話呢個有一個人係買咗幾支喎，噴霧呢個防曬啊，有幾多度我都唔知，冇睇添，掛住聽佢 sell。
防曬嘅呢個黐落去就話帶上carry on 行李咧，帶相機就最方便啦。係啦，就有咁多啦，係咪？就買咗12件嘅總共。行完街 shopping 完之後，我哋就去返頭先見到位於大榕城嘅鐵板燒食晚餐啦。我喺美團買咗呢一個258蚊嘅套餐，包一塊虎頭扒、蒜香開邊蝦、鹽酥雞、炒花甲、鐵板小瓜、蒜蓉油麥菜、七彩土豆同埋招牌炒飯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行去觀音橋好吃街入邊睇下。仔頭，兔仔。而家就嚟到我1連9集成都重慶遊嘅最後一集啦。成都重慶呢兩個城市真係好靚同埋好有特色。如果有時間，我都會建議大家兩個城市都去晒，因為由成都去重慶搭高鐵個零鐘就到。多謝你哋收睇，請你哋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啊！